各位兵迷你哋好啊！不久之前啊，先介紹過咧 Beaudry Landmaster Chronograph 啊，又有鈦金屬殼同埋帶啦、氣燈啦，仲有計時功能啊、星期日曆啊。咁今日咧又見到 Beaudry 啊呢三隻啊，咁其實咧最大分別係乜嘢嘢咧？佢亦都係鈦金屬殼同埋帶啦，亦都有氣燈啊。咁冇計時功能啦。咁大家見唔見到個功能有咩唔同咧？38mm 標徑。厚度咧就係大概14mm 左右啦，標二去標二咧48mm嘅，應該睇到啦嚇。當然啦，嗰個色面啊唔同嘅嚇，呢個係紫色面啊，唔知點解呢排咧紫色面即係大熱喎。之前 Seiko 嗰隻咧都賣到斷市喎。咁其實啊，呢個最唔同咧就係佢其實係有 GMT 功能㗎。嗱，呢個最唔同啦。之前嗰個咧就計時啦，呢個就 GMT。解鎖標冠啊，見到啊，原來可以獨立調校小時指針啊，咁即係話呢一隻咧係 True GMT 啊。咁咧校完時間之後咧，咁你拉出兩格啦，就時分針再加兩地時間針一齊喐。頭先咧啱啱時針啦同埋 GMT 針搭正12，咁即係話咧其實而家兩個時區咧係爭12小時嘅。咁見到咧，而家咧 GMT 針就指住朝頭早5點啦，咁時針咧亦都係指住5點。照一照，哇！原來咧啲數字啊都係有夜光，總之氣燈再加夜光。個扣咧就有 Beaudry 嘅字樣啦，有雙按鈕啦，一撳打開。當然啊，上次計時版本咧亦都有 Landmaster 同埋有個車喺個底度嘅，都唔例外。100米防水啦，機芯 Miyota 嘅9075 True GMT 機，帶上個7寸嘅手腕，38mm 標徑都唔會太大隻啦。有紫色版本啦，咁亦都有黃色呢一個版本嘅。總之錶面咧顏色豐富啦，仲有氣燈啦，再加夜光嘅。咁啊最低調咧一定係呢一隻啦，就係黑色面嘅版本嚟嘅，亦都戴上手俾大家睇一睇啦。呢隻咧就相對低調啦，黑色啊，再襯埋灰色嘅鈦金屬殼同埋帶啊嘛。今次有興趣就可以去到西九龍中心嘅時輪坊查詢嘅。咁見到定價就係過3000嘅3180。原來咧上次嗰個優惠價都高過呢一次嘅定價喎。當然仲有優惠噶嘛，而家咧就講緊係2980蚊，3000蚊有找。唔知點解咧，我突然間諗起另一個都係 B 字頭嘅牌子喎，就係波啊，係冇特別咧。瑞士嘅波嘅手錶點解咧？就因為波啊喺佢個價位咧，即係1零2萬蚊嘅價位咧，佢就俾咗好多嘢你啊，有904L精鋼啊，有氣燈啊，有好多嘢，自家機芯都有啊。咁我覺得咧 Beaudry 啊喺佢自己嗰個價位度咧，亦都係一樣啊。俾好多嘢你啊，但係價錢咧非常之抵啊！真係就算咧，如果大家上次買咗計時版本咧，再買埋呢隻啊，都完全唔肉痛啊！希望大家都中意我今日嘅分享啦，拜拜。